整個風景嘅，整個小區嘅風景啊，大家右手邊咁樣行過去咧，就係母爺廣場。母爺呢邊咧，仲有個人民醫院啦，又係好近嘅。呢邊咧就係一個湖啦，就係木馬湖啦木馬湖。而家咧都要3米3。可不要這麼樣，徘徊在目光內，你會察覺到我根本寂寞難耐。Hello， 大家好，我係 Joey。而家咧嚟到呢個屋苑木馬湖啊，大家可以望一望，先睇睇呢度嘅風景點樣先望一望先。大家對呢套房有冇感興趣？望一望呢個小區有冇感興趣嘅先望一望。呢度嘅風景係咪冇得嘆呢？呢個係整個即係一期嘅整個風景嘅，整個小區嘅風景大家可以望一望睇一睇，係咪冇得嘆呢？綠化係咪？而家咧呢個時候咧都仲有人喺度做緊運動嘅，食完飯喺度行下做下運動都幾嘆唔錯嘅，係咪？好靚噶啦，係咪？呢度嘅交通配套設施咧都好方便嘅。喺左手邊咁樣行過去咧，就係萬達。行過去咧都冇幾遠嘅。如果坐公交車咧，都要2-3個站就到噶啦。係右手邊咁樣行過去咧，就係母爺廣場。母爺廣場都好近噶啦。母爺廣場都好近。跟住呢度咧大家都知啦，呢度有一個即係木馬湖自己建嘅，即係私立學校最高卡嘅。整個淡水大亞灣係最高卡嘅一個私立學校，就喺呢度隔離嘅啦。呢度如果去高鐵站咧，坐299高鐵站，咁直接到可以直達香港九龍站嘅啦。如果你去坐嗰個去高鐵唔係地鐵咧，就喺沙田地鐵咧，就喺萬達坐266次次都可以到沙田站噶啦，跟住都係交通配套都好方便噶啦。如果你喺想食靚嘢，食海鮮就去牛頭呢度咧有即係樓下小區一樓下就有嗰個巴士站，坐8號、3號、188跟住都到嗰個牛頭嗰度買海鮮嗰個市場，可以嗰度去買嘢噶啦。如果係呢邊咧，仲有個人民醫院啦，又係好近嘅。如果搭車咧、坐車咧都要巴士坐嘅。如果唔中意坐巴士或者搭滴滴咧，都係10零分鐘就到噶啦。跟住又係大亞灣嗰邊行咧，仲有一個匯雅醫院，係3卡醫院嘅，即係國際定嘅就係3卡醫院嘅。呢度咧醫療啦、交通啦、買嘢啦。同埋嗰個整個小區嘅環境大家都睇到啦，係咪好靚啦？同埋咧，如果大家對呢套房感興趣嘅咧，就可以 call 我啦，或者係加我微信可以上嚟過嚟睇睇嘅。不如我哋而家講咁多，不如上去睇睇啦，好嗎？我哋而家咧就上咗呢個單位嘅啦。呢個係木馬湖係中高層嘅，大家可以睇到。下邊咧就係木馬湖嘅避暑區跟住呢幾棟咧，呢2棟咧就係小高層，跟住嗰邊咧就係6期，跟住呢幾棟咧係入咗伙噶啦，陸續喺度裝修緊噶啦。咁大家可以睇到啦，呢邊咧就係一個湖啦，就係木馬湖啦，木馬湖。跟住呢邊靠住個右手邊咁樣行咁走咧，呢邊呢一棟要係入咗伙喺度裝修緊噶啦。跟住你下低咧可以望得到，係一個私立學校，係好有名嘅，係木馬湖嘅，係即係包喺入邊嘅，即係木馬湖自己開發商自己配套嘅學校嚟嘅。大家可以望望下邊嘅整個小區嘅風景嘅啦，睇到我哋係而家正對住呢個湖，好靚嘅，嗰個觀好靚嘅，望得到嘅。你睇睇呢個廳啦，呢個廳咧差唔多開間咧都要3米3。呢邊咧就係個背景牆噶啦，大家都望到。呢邊咧就係放沙發就 OK 嘅。我哋睇睇入邊嗰個睡房區，
地方台咧，呢度有12個平方，12個平方，呢度有個飄台啊，呢度有個飄台啊，可以放2米嘅床都 OK 嘅，絕對冇問題。跟住呢度仲可以做一個櫃嘅啊，呢個主卧咧都好舒服嘅啊，好大嘅。跟住出咗嚟呢邊咧，左手邊咧就係一個衛生間㗎啦，衛生間嗰個飄台咧就係嗰度可以打一半嘅啊，打到一半。呢邊咧就係一個次臥，次臥咧呢度都有差唔多10個方咁樣啦，10個方。呢度一樣係飄台放個1.8米嘅床都冇問題。做上一個定製嘅櫃都 OK 嘅好靚㗎啦。呢邊咧就係飯廳，飯廳呢度咧仲可以坐一個咧做一個嗰啲收納嗰啲櫃擺埋啲工藝品啊。呢度咧仲可以做一個隔片嘅即係因為呢個門咧咁樣對住做個隔片或者係靚啲嘅。呢度咧就係一個廚房㗎啦。呢個廚房咧有7個幾方，跟住打埋呢度可以打到出去推出去，跟住嗰個採光咧都好靚㗎啦。嗰度可以封埋窗，一封窗用玻璃封窗一啲都唔會話擋住遮擋嗰啲嘅。呢度咧仲有一間次臥，呢次臥一入嚟咧，呢個係一個門嚟㗎，一個門嚟，呢度係一個次臥，次臥一入到呢度門，呢個咧係可以打咗佢嘅。跟住呢邊咧做鞋櫃，入邊咧。都可以做一個呢邊咧就係做一啲收納櫃可以一體嘅做個榻榻米都 OK 嘅。呢度採光都得㗎，呢度都係有窗嘅即係唔會黑掹掹採光都 OK 嘅，絕對冇錯嘅。即係我嚟總結呢套房啦，即係佢即係嗰陣時佢買嗰陣時咧就係120萬。120萬而家業主咧係吉數嘅，就係70萬。70萬咧，月供咧就2500萬，首付咧就10萬蚊，就可以上車㗎啦。大家如果對呢套房感興趣咧，記得 call 我，加我微信，我哋係包節包送嘅，包埋餐嘅，同埋咧，如果買新房。我哋送做25000蚊現金，即係啲現金咧係買家私家電同埋裝修即係嗰啲券OK，拜拜，下一集見。